喂，陳啊，喂，有啲緊要事揾你啊！點啊？係咁嘅，有啲英文我冚唪唥都識，但係唔知點解，你解俾我聽啊！呢度咧咩話？啊？咩話？啊？唔係啩？做咩啊？眾所周知，粵語有好多有趣嘅詞彙，譬如話有啲常用嘅粵語詞彙呢，係由英語演變而嚟嘅，譬如士多啤梨， Strawberry 冇錯，巴士， bus 士多，多。醒目啦，點解要好似一聲都唔出嘅？喂，我答啱咗冇獎勵㗎。呢個仲未有獎。你太低級啦！你呢個我都唔想答。快啲問個難嘅。好啦，所以今日我哋嚟一齊睇一下一啲常用但係出乎意料嘅粵式英語玩法，好簡單。我俾英語詞彙，你哋估係邊個粵語詞彙？Charge 叉住。唔係 charge 係咩意思先？控訴控告。冇錯啦，咁呢個答案呢係4個字嘅，一般係邊個用呢個詞呢？律師啊，係啊，你輪到法庭之前你要喺邊度呢？差館啊，冇錯啦，佢就同呢個好有關係嘅。差住點樣？乜得2個音點嚟4個字啫係咯？你士多啤梨，人哋都叫 strawberry 啊，要講冤枉人，你哋一般會點講？冤禮。 4個字，更加地道啲。砌生豬肉。冇錯啦，恭喜小丑獲得第1分。你邊度拉邊度筋啊？拉筋？邊個出嘅題？真係。你都冇個 pork 啊！你聽我哋解釋，我唔想聽你狡辯咧，都唔係解釋啊！下一題 fashion 潮流。唔係，佢嘅意思確實係呢個。係，但係佢粵語詞彙呢係另一個，呢個就真係好似噶啦，呢個真係2個字，花筍。好接近，花神。冇錯啦。有咩花神搞啊？係啊，意思就係指新花樣、新招數、新 idea。我突然之間諗到 sofa 應該都係音譯詞。冇錯，sofa 係由 sofa 音譯而嚟。sofa 最初係由古埃及等古代文明中上層階級嘅專屬坐具，到咗17世紀，sofa 多數時候都只出現喺貴族沙龍場所。喂，咁我哋依家坐緊 sofa，係咪即係代表我哋都係貴族？現代人屋企個個都有 sofa 噶啦，個個都係貴族咩？好啦，下一題，杯葛有咩嚟嘅啫？呢個同粵語詞彙呢？杯葛，冇錯啦，醒喎。醒話要杯葛係咩意思？係咪孤立啊？就係抵制排斥人。好啦，下一題，呢個係個動詞，肉搏。都接近係啊，都有肉搏嘅。俾個動作提示就係、搶。同偷嘢有關。打劫。老粒，冇錯。咁要點解要 Rob 喺邊度咧？老粒 Rob 爭好遠啊！ ROB 喎第5題 cut， ？cut 啦，邊個 cut？剪啦，唔係剪，唔係 CUT 咩？佢唔係叫你翻譯啊！咁唔通係咳嗽個咳咩咳啊？佢嘅音譯字係咳嗽嗰個咳，還用嘅係呢隻字，但係佢嘅意思唔係咳嗽。你回歸到英文點會用 cut 呢個？ cut 線，冇錯。打電話 cut 線。咁呢題點俾分？送俾你啊！一人一半啦。打和，恭喜2位獲得 Milk 2杯。耶！哇！第一次同你打和啊，真係。邊係第一次啊咩啊？我印象中仲有吧。都係你贏得多啦。乾杯！乾杯！乾杯！中意本期節目嘅記得點讚、收藏、轉發，評論。多謝大家。